Hello YouTube，又係我 Matthew。我知道而家好多人都玩 Pokemon Go，所以今日我就同大家一齊玩 Pokemon Go。我冇出去邊度啦玩啦，我都係喺返屋企咁樣玩算啦。其實我屋企都有好多嘢捉嘅，我話冇咩專登話出邊捉咁樣啦。好，等先，佢個 PS 定位未攞到啊？攞到啦。好，攞嘢先。大家都見到啦，我話所謂叻啫，我知道有啲觀眾應該比我更加高叻嘅。我學我話齋，我唔係成日捉。我所謂叻啦，就黃隊啦咁樣。呢啲我嘅嗰啲牌啦，俾大家睇睇。好啦。我今日最主要係做啲咩咧？就係捉寵物啦。好啦，捉。其實依一隻我都有㗎啦，但係冇所謂，有啊繼續捉啦。好嘅，應該43啫，佢應該就捉到嘅，冇問題，輕鬆。好嘅，搞掂。因為我話有㗎啦，賣咗出去啦，所以就俾大家睇下有啲咩精靈先啦。我嘅精靈就真係冇得，我就得冇重複嘅，就56隻。咁樣就有呢啲啦。好啦，慢慢碌落去俾觀眾睇啦。都好快啊，好多都最勁嗰隻都好似係得到啦，大幅636，係啦，最勁係呢一隻。我仍然都係冇，我連小火龍又冇啦，車里龜冇啦，比卡超更加唔使講啦。我安慰嘅係我一隻喵怪啦，都已經算好好㗎啦。我個背包咧就有呢啲啦，就有呢啲。我就其實我依邊都喺度孵緊蛋嘅，係啊，撳錯掣添，係啊，孵緊蛋嘅，我依邊全部孵緊蛋。佢孵緊蛋啦，未孵完。我可能係啲蛋孵完即係佢哋孵完嗰陣時，可能會再拍片啦，或者大家知我孵咗啲乜嘢出嚟啦咁樣。冇嘢捉喎，俾大家睇下依度位啦。我就其實車里龜我見過㗎，車里龜我見過，但係我捉唔到。嗰一次我諗住捉嗰陣時，佢同我拎機，搞到捉唔到。唯有等下次啦，冇辦法。依隻嘢佢話我見過，但係我唔記得咗嗰次係拎機定咩，定追唔到啦，唔知。佢話我有見過，但係我都追唔到啦。好多我都係捉唔到啦，即係見到但係捉唔到啦，有啲好似呢啲咁，係見到捉唔到啦，好多都。好，睇下有冇嘢捉先。有一隻嘢捉啦。撳唔到嘅，好又捉。呢隻167，但係我嗰隻應該高過佢嘅，打唔中嘅。我明明開咗 GPS，但係佢成日都話 GPS 唔得，唔知做乜。應該差唔多嘅167，唔係好高啫。係咁彈返出去添。唔理啦，今次應該得啦啩？係嘅，今次得啦。好嘢！但係頭先我都講咗有隻高過去，所以就唔要啦，賣咗啦。加上呢啲成日都捉到。好啦，呢條片到呢度為止，同大家輕輕講下我有啲乜嘢寵物啦，幾多叻啦，我捉到啲咩啦，輕輕你哋觀眾有玩我
其實我都有玩咁樣，請介紹下啦，介紹下我有啲咩啦。咁呢條片啊係咁先啦，拜拜。記住喎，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有咩意見喺下邊留言度講。拜拜。